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啱啱睇完咗呢出《他年他日》。首先講我係許光漢 fans 嚟嘅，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嘅。不過始終呢出戲我睇得出導演同埋拍攝手法、美指啊各方面嗰個心機嘅，佢好想拍到一個好哀怨纏綿，但係又遺憾，又唔可以話兩代嘅咁，但係佢有少少，佢又唔係穿越戲嚟嘅，但係會有少少因為時間上嘅差別，而大家出現咗一啲問題，究竟傷唔傷害呢？究竟揀唔揀對方呢？會唔會同對方喺咩埋一齊呢？呢個係一個難嘅抉擇嚟嘅。但係我覺得佢拍唔到嗰種凄美、動人、感人，或者好難捨難離、好傷害嗰種感覺咯。咁有少少失望嘅，但係大家可以睇下，如果係 fans 的話。